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節目。我哋講到老字號咧，當然係好到底啦。冇錯啦。雖然係新店，但係咧，佢仍然係保留咗80年嘅好味道。今日我哋咧好開心，可以見到一位年輕嘅老闆，就係陳先生啦。我哋一陣間咧就入去探下佢啦。係啊，我係安寧路劉德華啊！我今日同3位靚女嚟試下。好啦，停，唔好講咁多，我試下。哋入去。陳生你好啊，好高興咧，我哋嚟到嗰度咧，同你傾下偈。睇見你年紀輕輕，你就承傳咗阿爺嘅手藝。嗰陣時10零歲嗰陣，阿爺咧就想我哋承傳佢嗰啲手藝啊嘛嚇，咁跟住就阿爺啊教點樣做點做，阿叔啊教點樣做點樣做，照足佢咁嘅即係份量啊，啲咩技術啊，就咁樣學成。咁我又想問下你啦，嗱，你呢間係新店嚟噶嘛？點解你能夠 keep 到80年嘅好味道咧？你有咩秘訣咧？個秘訣就係即係阿爺教落嗰啲份量啊，舊嘅嘢你唔好改佢，咁就你保持嗰個味道咧就好食啦。生，我想問下你啦，我睇到呢一個糖水食得多啊，但係呢個係雲吞皮嘅糖水嘅 idea 係點樣嚟㗎？其實雲吞皮糖水咧，上一個世紀即係1950年50代啦，已經有㗎啦。咁我啲雲吞皮咧，其實就我哋切開一塊塊正方形㗎嘛，咁佢有啲邊磚碎碎咁樣，就唔好嘥。咁就過嚟整糖水，咁樣整嚟食咧，就好似腐竹揀糖水咁樣啦。咁啊，原來咁樣都幾好食㗎喎。咁啊，我哋點樣攞翻出嚟咧？就係有一次我哋喺工場嗰度就整麵啦，整得好耐，又攰又肚餓，咁啊，工場有啲乜嘢可以攞嚟食咧？啱啱有雲吞皮，就諗翻，原來以前係有呢個咁嘅菜式嘅，咁我哋整翻出嚟。咁整完之後，俾啲伙計試啦，嗰啲伙計食，咦，好食喎，咩嚟啊？咁話俾你聽，咁係啲糖水咁樣。我哋就係咁樣攞翻出嚟，係將一啲看似好普通嘅物件東西，就轉化為一啲美味嘅食材。好犀利啊你！我有啲嘢想問下，你有一個叫做燕皮水餃，其實咩叫燕皮啊？嗱，燕皮咧要用啲豬肉成入到漿咁嘅，入到好似泥咁樣，再溝埋啲麵粉，跟住咧就再壓平。壓平跟住再曬乾啦，曬乾咗之後咧就切開一塊塊，好似會嗰啲皮咁樣食落去咧就好爽脆啊！我哋再人手加工啊，即係加啲蝦啊，香港嘅特色啦，蝦啊、豬肉啊、木耳絲啊咁樣，再人手自己包咧，咁個味道OK 喎，咁我哋繼續就咁樣做咯。同埋呢個招牌嘅蝦子麵嘅啲人係點嚟嘅咧？招牌嗰個蝦子麵咧，咁咩特別事啦？仲有我爺嗰陣已經有啦。咁我哋因為自己廠自己做麵咧，就同出邊坊間啲雲吞麵好又唔同嘅。我啲麵咧冇鹼水味嘅，但係有鹼水，冇鹼水味。係。咁我哋食就食佢嗰個香味啦。咁蝦子咧，我哋唔係咁買翻嚟跟住炒咁咪算數啦。我哋算。西啊、嘅類啊、啲沙石啊，嗰啲全部過濾晒，好即係可以好清啊！因為我哋問你3個問題，3個美食嘅食品咧，真係用心製作。哇！啲蝦子麵好犀利喎，嗰啲麵條咧，條麵都可以黏到一啲蝦子喎。哇！聞到好香，真係不愧為招牌蝦子麵啊！冇得頂。等我試下呢個燕餃先，睇下好味。個皮好煙韌，同埋個餡又好多咧，喺成隻蝦咁樣，有啲唔嘢喺度，好特別，好好食。哇！呢個係我好期待嘅
雲吞皮糖水，真係冇諗過雲吞皮都可以做糖水嘅喎，滑捋捋，好好食啊！咦，佢仲有一啲，睇下先，紅棗同埋有薑味嘅喎，梗係令到我更加靚啦！今日咧就好多謝阿陳生分享咗安寧路新店嘅故事。咁樣咧，我哋今日試食咗呢個蝦子麵啦，佢好多蝦子嘅，同埋呢個燕皮水餃，仲有雞蛋雲吞比糖水。你睇下，我哋幾個已經食清晒啦，證明佢啲嘢咧非常之好食。如果你哋第日行過元朗安寧路，記得咧就嚟支持下阿陳生，我哋一齊享受下我哋元朗人老字號嘅好滋味，80年嘅歷史噶啦。陳生，祝你生意興隆，繼續做好麵，好到底安寧路。記得收睇我哋朗屏超好食，拜拜。